當你以為中國航天已經進入高密度發射時代，點知原來連基本嘅火箭發射都未搞得掂。尋日長征7號架火箭升空唔夠90秒，就喺半空炸成一團火球，入面嘅神秘衛星或者實驗載荷連影都冇埋。官方到依家仲係靜音，但網上嘅業餘影片已經將成個爆炸過程影到清清楚楚。呢單嘢簡直係將幾億美金同幾年嘅研發心血1秒鐘內燒成煙花。佢哋嘅公關仲可以點講？係咪又話係寶貴嘅數據收集過程，定係為未來任務積累經驗？講呢啲，火箭升空頭2分鐘就爆炸，9成9係第一級火箭引擎或者箭體結構出咗致命問題。呢啲唔係咩經驗，係低級到唔可以再低級嘅工程質量災難。佢哋成個發射流程就好似一個廚師煮公仔麵，連水都未滾就將成個麵餅掟落鑊，結果個麵餅黐住個凍鑊底，一開火就燒到成間廚房黑晒一樣咁荒謬。去到呢度，等我做個總結，航天呢行唔係鬥快鬥密就得，底層嘅物理同工程邏輯唔會呃人。你推力計錯數，材料疲勞測試唔足，或者係個軟件控制指令出錯，個天就係最誠實嘅考官，即刻俾個0分你。成日話要追星趕月，但連支箭都射唔穩，仲講咩星際商業？根本當啲投資者同合作夥伴係水魚，抵死。呢集嘅分析就講到呢度，想睇更多深入嘅專題報道，訂閱與否隨你，但我哋嘅更新係最硬核嘅。下集見。